今次再嚟到荃灣嘅海立坊百達旅遊報名，就係睇中佢哋呢個跟住鼎爺寶哥一齊去湛江嘅純玩3日美食團。我哋喺香港嚟湛江啊，好快㗎咋，你幾個鐘頭已經可以去到咁靚嘅景色，同埋可以食到啊，即刻留、即刻煮、即刻食嘅新鮮生蠔啊！第一個係椰青雞煲，好香啊！做啦，椰青肉腐乳嘅魚頭湯，睇下咩味道。哇，好鮮甜！價錢都唔平喎，星期6日差唔多900蚊一個。店員呢就話住得好、食得好係唔同啲嘅。就唔好搭點7點鐘就即刻落嚟啦！你睇幾多人？早餐呢都要同人哋搶，實際呢係咪真係咁好呢？大家呢可以留言評論一下。出發前2日呢會收到旅行社嘅短信。今次我哋揀咗深圳灣上車嘅。上車之後呢，先嚟每人1嚿水。唔知係咪路途比較遙遠呢？今次俾呢個呢就全新車，2025年先啱啱落地嘅啫。加俾呢個交通規則嘅方面呢，今次第一個服務站呢，就係三江服務站啊！我可以講啊，今次呢個旅程呢係服務站之旅啊！嗱，呢個服務站呢都唔算細嘅。嗱，有小食賣啦。如果大家未食早餐呢，就可以喺度買啲小食頂下肚先。仲有個小型嘅超市。第一餐呢，我哋嚟到揚帆豆豉廠食我哋嘅午餐。大家就唔好誤會啦，呢個就唔係購物點，只不過呢，食完飯之後覺得好食嘅呢，可以喺度買啲豆豉返去做手信。第一個午餐嘅環境呢，就真係唔錯喎，樓底非常之高啊，好乾淨，冷氣非常之足。呢度提醒一下呢，因為我呢圍台呢就12人嘅，所以呢，每次團餐呢都係加多2樣菜嘅。蟲草花雞湯呢隻呢就鹹雞嚟嘅，之後呢個炒飯呢係鵝乸飯、炒西芹粒、白飯、肉絲炒沙葛、燒味拼盤、魷魚絲炒青瓜、避風塘蝦、蒜蓉蒸蜆，呢個係小炒王、蒸鱸魚、海鮮蛋豆腐、一夜乾魚蒸豬腩肉，仲有菜心1碟。每餐承諾有水果送添。總之第一餐呢，環境同埋食物呢，我都非常之滿意嘅。對之後呢，話跟寶哥鼎爺食嗰幾餐呢，非常之多嘅期待。我哋慢慢睇落去吓。嗱，呢站呢，看似係食飯地方，其實係一個小型嘅購物區吓。咁下面呢，係一個陽江嘅豆豉廠啦。佢設有一個小型嘅超市呢，俾大家呢就喺度呢買佢哋嘅特產嘅。咁啊，上面食飯嗰時呢，已經俾我哋試過佢哋嘅豆豉噶啦。當然你試過好食嘅，你就喺度買啦。再坐個幾鐘嘅車嚟到淺水服務區啊。嗱，呢個呢有另一個服務區啊。今次呢，我哋第2個服務區噶啦。呢個服務區呢，側邊係有啲小食啊，都係小型嘅士多啊。嗱，仲有幾間嘅美食鋪嘅。最主要呢係俾你去下廁所，鬆下手，鬆下腳，喐動下，唔使坐咁耐車啊，坐到手腳都麻晒。嗱，大家如果坐車唔舒服呢，可以買啲梅試下。呢度呢，全部食魚頭，你睇下，老牌肥佬魚頭湯、肥佬魚頭湯、肥貓魚頭湯。成條街都賣魚頭。前面有個壩喺度。呢個嗱，傍晚時分呢，4點零鐘呢，我哋嚟到連江河順鎮學地水庫，呢個呢係我哋第一個景點，實地考察水庫魚生長嘅地方。呢度呢帶呢，基本上呢都係食水庫魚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嚟到第一個景點啊，後面呢個呢就係水庫嚟嘅。咁今次呢，就會喺食飯之前呢，就會參觀下呢個水庫嘅。咁啊，水庫呢面積非常之大，基本上呢有差唔多成個香港咁大嘅，橫跨2個省啦，同埋4個市嘅。
我同大家睇睇個環境先。呢條運河嚟嘅，呢個閘啦，啲水睇到呢個水位咧好低嘅，上面嘅水位咧好高嘅。領隊講呢個係船閘。呢個係船閘，係啦，因為水庫咧啲船咧佢隔斷咗河流咧，佢要開船嗰時佢有分高分低噶嘛，所以我哋當時發明呢個老祖宗發明嘅方法，零渠嗰時候已經有噶啦。當呢度個水位低嗰時，啲船係咪要比如向上游？個水位低點辦咧？打開船閘，打開船開入去之後咧，關閘門，之後咧，跟住注水升高咗之後，同呢個水平。廣場嗰度呢，有2個雕像呢，俾大家影下相、打下卡嘅啫。呢度呢，所見呢，就係一個大型嘅水庫，係延伸係好長嘅地方。呢度淨係見到少少嘅一個部分嘅啫。自然景觀嚟住啦，咁所以呢，好似冇咩嘢睇，但係呢都幾難得嘅。你平時其他團呢，都係人工做出嚟嘅樂園啦，即係一個天然嘅水庫啊，咁大家都真係要去到旅遊巴或者乜嘢先會可以參觀到咯。有時自然景觀呢，嗰個壯觀程度咧係比所謂嘅即係人造嘅嚟得好啲。呢度咧應該係食嗰個水庫魚係非常之出名嘅，因為咧呢度成條村都係食魚頭湯，嚇死人啊！真係。呢個咧就係叫劍庫開河紀念館。因為呢度咧就5點關門嘅，我哋影嗰時咧已經係閂咗門噶啦。關咗門噶咯喎，已經。大家睇唔睇到後面入邊採光度？突然間我呢個嘢可以影到喎，咁樣嘅。佢應該特定一個時間咧已經係關咗門噶啦。我係關咗門嘅，我伸支杆入去影嘅啫。呢度係有啲畫啦，唔知乜嘢嚟嘅呢啲，但係冇乜嘢睇嘅啫，都係你知大陸嗰啲展館啊，都係記錄下生活啊，以前啲咩生活啊，有啲 poster 啊，有啲説明啊，即係可能有少少講佢哋嘅建造啊、歷史啊嗰啲。大石滾喎，俗稱大石牛，是建水庫時用於壓實土壩的剪扎工具啊，重3.3180公斤啊！哇，呢個3180公斤啊！咁點樣搬過去呢？夜晚呢餐呢，我哋嚟到呢間酒店食1魚3食啊！依然環境呢都唔錯嘅，我覺得又係乾淨企理啊！第一道魚頭湯啊，4張台啦，每人一壺嘅。奶白色嘅魚頭湯入邊呢已經係有魚頭肉噶啦，仲有一份紅燒豆腐、胡椒鴨啊呢個，等我試下先。咕嚕炸魚柳同埋脆炸番薯，蒜蓉湛江撈粉同埋臘味炒荷蘭豆，蒸魚腩同埋肉碎蒸水蛋。我中意喎，蒸水蛋好食喎，唔錯呢個。今日呢個菜。呢個加餸嘅，呢個係咩啊？牛肉配呢個咩菜啊？嗰啲好似嗰啲青瓜欖角啊？似青瓜乾喎。試下先。菜心一碟。菜式方面上呢，我都覺得係可以接受嘅，唔錯嘅。但係呢，相對魚頭湯呢，係腥味都比較重少少。當然呢，冇黃媽媽嗰度呢整到咁好食。始終呢係順德人呢煮餸真係一流嘅。咁就不過不失啦，都唔錯嘅。返酒店之前呢，領隊呢俾我哋去呢個永福購物中心買下日用品先。
8點零鐘呢，我哋嚟到今晚嘅住嘅酒店麗波酒店啊。呢間酒店呢，之前應該好巴閉嘅，但係呢，始終係有啲年代啊嘅設計啊，或者係設施方面上呢，都係比較過時啊。好啦，而家影下呢個酒店先 ，room tour。咁啊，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呢個應該係衣櫃嚟嘅。有個細型嘅衣櫃啦。我哋直去行咗個主要位置先。個裝修呢，佢話1999年呢就重新裝修過嘅。咁啊，裝修完呢嘅睇落去呢，都係有啲叫中式啊、古董式啊、歐式啊嘅建築啦。嗱，大家望到啦。床呢就係1.35米嘅，係超大型嘅床嚟嘅，大張床。咁2張床啦。呢邊係梳化，拖鞋喺下面啦。梳化啦，呢個辦公室啦，呢張台仔啦，電視。呢度有個茶水間啦，有4支水，有個雪櫃仔喺周邊。個雪櫃仔都冇咩人用。同大家睇睇個廁所先。廁所2個門嘅，有個門呢喺床邊嘅。同埋呢個可以落到鏈啦，有個洗手台啦，都好大。你慢慢睇下啲，咁樣睇嘅，乾濕分離啦，一邊係浴室，一邊係廁所。係啦，浴室就係咁樣嘅，正正方方啦。唔知水壓得唔得啊？裝修人都叫奇奇里里啦。好啦，睇睇出邊個景色先，8樓嚟嘅。咁啊，嗰邊應該係市中心嚟嘅，見到好光嗰啲地方。而我哋呢邊呢，就係相對比較靜少少，邊少少啦。呢個麗波酒店呢，相對個位置係比較偏少少嘅，後面係一個山嚟嘅郊野公園，所以個空氣非常之好。酒店門口呢，連杆度呢有啲共享電瓶車嘅喎。呢度有好多部，有幾部。我第一個次喺城市呢見到呢個共享電瓶車。佢用微信掃㗎。夠7點啦，我哋返酒店呢，就等待食早餐。大堂呢個位置呢，雖然冇健身室，呢度呢有啲玩具啊，兒童玩具啦。呢邊呢有幾部嘅單車啦、跑步機啦。大家呢就唔好7點鐘就即刻落嚟啦，你睇幾多人。遲少少，等呢轉呢啲旅行團呢，啲人走咗啦，咁 OK 啦。我有衰嘅又係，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先，2個粥啦，黑豆肉絲粥，白粥。有啲花生啊，唔係唔夠滑口啊，仁川粉，又冇晒啦啲嘢，出都出唔切，豬紅啊，蘿蔔。因為今次呢，我哋酒店就係同時間有2個大陸團嘅。咁呢，佢哋呢都起得好早啊，全部都係一窩蜂咁就落嚟食早餐。
另一方面呢，我都係覺得酒店本身呢，早餐嘅食物種類都係偏少嘅，所以引致每一盤呢都差唔多個搶空，出都出唔切。我就比較醒目啦，就排呢個麵檔。呢個係現場煮嘅麵啦，有河粉啊之類揀嘅。我揀咗個豬雜同埋牛腩湯底，加一個煎蛋。之後呢都有出翻嘢食，其實都唔係名貴嘢，都係呢啲嘅咋，但都唔明啲人搶乜嘢。我包嘅啦，呢個豆沙包嚟嘅。豆沙包。咖啡奶茶啦，粟米汁啦。其實咁睇呢，係酒店本身出嘅餐呢種類好少啊，所以嚟嚟去都嗰幾種呢，得幾盤呢，所以呢，就啲人呢，就一窩蜂咁就攞晒啦。咁啊選擇大家可以睇到都係嗰啲嘅啫。對於呢個體驗呢，我就極其都唔係好中意。呢邊有手。好，廣州灣商會。冇嗰個廁所，跟我嚟。你嗰個廁所呢個靚啲可能。係嗰個乾淨好多㗎，跟我嚟。嗱，仲有1個鐘，大家可以行下。呢個係民間特色，我哋呢個係考察團。係啊，考察呢個當地嘅文化。哇！呢度都好多嘢睇。我就係呢個蝦餅啊！係啊，但我見嗰啲人好多蝦㗎，哇，好靚啊呢個！嚟咁多位，洗手間喺呢邊啊，2樓男士2樓，女士1樓嚇。係呢邊洗手間嚇，呢個就水井，我哋靠邊邊啦？唔好手靠邊邊。古井碼頭。啊！呢啲打卡啊！下邊喎。下邊多少錢？5塊。5蚊啊！你攞住果醬啦，我這兩個多喎。哇！呢個，我覺得兩隻條咯。我美嚟呢個是什麼？這個糯米雞。咩啊？糯米雞啊？係糯米雞。糯米雞。打包。呢個係炸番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洗手間啊。 5蚊呢隻就心形5蚊，呢隻就10蚊。嗰隻5蚊，嗰隻8蚊，嗰隻10蚊。咦，唔同嘅喎。嗱，蝦嘅多少啊？咁我哋試嘅啫。喂，我哋買一個share。5蚊個剪開俾你哋咪得咯。5蚊。西邊個？阿靚要個5蚊得啦，我哋試啫。呢啲咩嚟㗎啫？呢個炸糯米雞。糯米雞啊？係啊。我呢啲蝦餅幾錢塊？呢個炸蝦餅小食啊，我哋小試下先。嗱，靚女而家即場整嘅，我哋可以影下佢。靚女，你啲係咪湛江特色嚟㗎？係地道道本地特色。係啊，地道本地特色啊呢個。糯米雞、包酒、蝦餅。個糯米雞入邊係咪真係有雞㗎？糯米雞唔有雞，但係呢個有香菇、辣醬、哦。仲有好多。即係唔係我哋廣東嗰啲荷葉糯米雞？啊，那就唔係，嗰啲糯米雞一樣有嘅，但係我哋冇有咁多乜嘢嘅奶油嗰個辣嘅價錢。哇，好靚喎呢個炸得。係啊。哇！呢個居然好好食㗎呢個，唔係講笑。12蚊，yes，12蚊條。好大條喎。6蚊半條㗎嘛？可以買半條啊！買一條半條6蚊啊！哇！咁大條嘅，你仲有芝士味嘅喎。我睇睇價錢先嚇。水井油條12蚊一條，6蚊半條。豆花就6蚊。係咪抌落去得㗎？嗱，呢個呢就係湛江成化文化古玩城啊。對面呢就係1816㗎，金華金歐海味雞仔餅，好多間呢就賣雞仔餅嘅，就俾大家望望先。咁而家變咗紀念館啦，大家可以入去睇睇，睇有咩買先。好靜喎，冇人嘅。買啲肉鴨啊嗰啲，係咁樣嘅。啊！呢個租衫啊，拍照嘅。
嗱，成條街咧都好似類似賣手信嘅嘢啦。黎文偉在廣州灣。嗱，呢啲專門咧就係揾啲景嚟俾大家拍攝啊。呢個係邊個？嗱，中國電影開拓者。湛江非物質遺產海味雞仔餅，我仲要臘味雞仔餅，海味雞仔餅50蚊一盒。嗱，菠蘿啊，菠蘿酥。另外一邊呢，就係賣手信嘅鳳梨酥啊、雞仔餅啊。因為湛江呢，鳳梨都好出名㗎，專門有個叫菠蘿的海啊，種植菠蘿嘅。仲有啲乾嘅海鮮零食啦。嗱，大家可以試完先啱食就買。呢個椰沙佢脆嘅喎。係脆嘅。最後我買咗2包，呢個鴨乸餅，中意食嗰鴨乸餅夠脆口，同埋一個龍頭魚。嗱，呢個冇得試食啊，呢個有得試食。嗱，同大家睇睇呢啲。嗱，呢啲咧慢慢行就 O K 嘅，有啲帽啊、手工編織啊。佢啲湛江嗰啲線啦，呢啲係糕點啦，都係有炸蝦餅嘅，湛江炸蝦餅。嗱，3隻咧就5蚊，7隻咧就10蚊，12隻就乜嘢？嗱，呢啲係比頭先嗰個貴嘅。夜晚會旺少少啦，因為而家都係11點鐘左右，可能啲人熱啊，都未出嚟買水果啦、壽司啦，係有啲鋪頭都未開嘅。係啦，冰粉啊嗰啲全部係呢個係廣州灣歷史民族館啊，呢啲係賣嗰啲明信片啊之類嗰啲紀念品，呢個大家可以過嚟睇睇，都幾靚喎呢個。嗱，出邊係賣明信片啊，入邊真係古董嚟㗎啦。嗱，飲品啊，其他嗰啲可以破壞性嘅就唔可以帶入嚟啊。呢個好睇過我頭先嗰個博物館喎。哇！呢啲油燈啊，呢個呢個法國啊，嗰時講咗咧，呢個係法國嘅殖民地嚟嘅，法國陸軍降頭啊，即係降頭嗰個頭盔啊，仲有佢哋啲劍啦、配刀啦。呢個講全部都係歷史嚟嘅，我呢啲可以望下啦，風扇啊。郵票啊，好啦，呢啲郵票啊，哇，舊式望遠鏡啊，即係有啲咧就係我哋平時都睇唔到，都幾得意喎。我以前嗰啲保護嗰啲頭盔真係鋼嚟㗎，好重嘅，睇下，我哋以為假嘅，你睇下，佢展現咗之前啊真係真嘅頭盔啦，嗱有着住嘅，哇軍帽嚟呢啲，上面呢個咧係好似鋼咁樣嘅，重死喎！嗱呢啲以前嘅錢幣啦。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個鴉片戰爭嗰時食鴉片啊，唔知有鴉片啊？呢啲食鴉片嗰啲嘢，煙槍啊嗰啲嘢，你睇，好冇？嗱呢邊咧就係稱啦，包括係稱啦、鴉片嘅買賣啦，點樣燒煙啦、吸鴉片啦，然後呢啲壺啦。呢啲成鋪嘢都喺度，
有煙槍啊。頭先響嗰個咧就呢個鐘啦，搭半就響喎呢度。我睇呢個古老式嘅物件，留聲機啊。係啦，今次咧嚟到大家樂啊，食椰子雞煲。嗱，呢個咧原來喺湛江咧都屬於有少少名氣嘅。嗱，一年幾個鋪啊，佢都係佢嘅。今次咧我哋係6人為一台，每台咧就有1隻半雞。哇！睇啲雞幾靚，椰子雞。係咁啊咧咁，我哋呢家嘢咧喺湛江都有啲名氣㗎，李家鼎啊。係啊。大家放心，嗱，全部咧都係每人提供公筷嘅。除咗雞之外咧，仲有呢啲生蠔啊、腐竹啊、淮山牛肉丸嘅輔料，又有牛丸啊、淮山啊、腐竹啊、菜啊。再嚟一個炒河粉，仲可以試埋呢個湛江嘅特產啊，海鴨蛋，真係咧流晒油。因為今次嘅跟團呢3日2夜，影片比較長啲，我分為上下2集。下集呢會介紹上船呢就去蠔排食蠔啊，然後呢再去漁人碼頭睇當地嘅海鮮價錢同埋買海味。幾多錢？呢個80，然後呢啲唔知幾多。好大條啊！仲介紹埋新開嘅一間酒店藝龍酒店，我覺得呢就呢間酒店呢就 very good 啊！再去埋鼎龍灣度假村睇呢個呢就非常之大浪嘅海灘。下集內容更精彩啊！記得睇埋落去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，拜拜。